喂，大家好啊！呢名係巴神啊，咁啊歡迎嚟到超無聊特工隊嘅頻道啦。咁我哋今日又嚟玩具去上下，咁我哋睇啲咩啦？咁啊睇就係拼多多同埋大多都 hit 嘅突擊自由高達女女。咁我哋睇下女女有咩咁特別啦。咁啊一如既往啦，長頭髮嘅女女都係特別受歡迎嘅。咁今次呢個膚色係做得唔錯嘅，咁你見到大髀啊、攞有嗰啲位呢個膚色係同日本仔嗰啲 figure 差唔得唔多嘅，咁冇咗以前死膠嗰種感覺，咁其實兩嚿水嚟講係我覺得係抵玩嘅，有少少白裏透紅，真心係唔錯嘅啲下。咁啊睇埋個樣啦，不過可惜啦，呢個女女個樣就唔係我嗰杯茶，咁啊一貫徹嘅長頭髮仙氣白色。咁我哋可以睇近啲啦，其實個樣真係幾細緻，唔差嘅，皮膚個色都唔錯。咁但係問題係咧，佢始終係淘寶啦，咁啊有時會油出街嘅啲顏色，咁你見到少少都會有啲瑕疵嘅。咁但係如果以200蚊內嘅成品嚟講，其實算係咁。咁啊睇埋另外一邊啦嚇，咁啊隻哈魯咁啊，唔知係寫啲哈魯。咁背面我覺得佢係做得好性感、好靚嘅，好中意嘅。咁啊，要留意翻對翼啦，對西人翼咧係會不停咁跌落嚟，你一定要揾嘢黐實佢嘅，係一定要黐實佢先得嘅，完全冇可能憑你嘅智慧同物理方法冚入去。咁啊，大家唔好中意呢個位咧，湧上去啦，衝入去，大家唔好諗啦。咁咧有興趣嘅兄弟咧就可以上淘寶揾啦，咁其實唔難揾嘅，突擊自由女咁大概都應該可以揾到噶啦。咁留意翻咧，佢係隻櫻花色，係粉紅嘅。咁但係大家千祈唔好買住，因為以我經驗嚟講咧，佢而家全部都缺貨。我已經撳咗3-4間咧，佢都係話冇貨，然之後夾硬逼我想要藍色，唔要啊退翻錢咁樣，咁係非常之揾笨嘅。咁啊，整體表現呢隻 figure 真係唔錯嘅。咁啊頭先都話啦，佢有少甩油嘅情況，咁其實膝頭哥係比較明顯嘅，同埋心口呢位咧都係有機會油出界，或者個形狀唔係好啱。咁啊頭髮咧，就咁睇冇嘢，但係近睇啲色水都有啲奇怪。咁都係嗰句啦，802你想點啊？咁呢個就係佢嗰膝頭哥啦，明顯油出界嘅。係，我都唔好明點解可以搞到咁。咁啊，我哋順便睇埋隻哈魯啦。個哈魯就我唔識形容，好奇鳩怪啦嚇。咁啊，呢隻嘢整體表現我覺得 OK 嘅，做個馬屋企都幾型。咁啊，記得啦，粉紅色千祈唔好買，因為佢唔會有貨嘅。好啦，雖然我覺得冇人會有興趣，咁我循例都拍一拍隻哈魯啦嚇。隻哈魯係幾乎係可有可無嘅，甚至佢喺個左上面咧係冇任何位置放佢嘅，本身係有個咁嘅類似狗兜咁嘅嘢咧，咁啊放佢上去咁樣晾住嘅啫，係啦。所以其實有冇佢咧，我都覺得係冇乜所謂嘅，唔係太影響嘅。咁啊，記得呢個位咧一定要黐嘅，咁啊同埋運輸嗰度咧記得揾好啲包裝。咁我估淘寶嗰邊自己都識搞噶啦，因為啲角係非常之容易爛嘅，留意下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呢隻 figure 係幾好嘅，200蚊內都幾抵玩。咁啊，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其實呢隻嘢呢，係幾辛苦嘅，做呢條片嗰陣時。本來我唔諗住出住呢條片，咁啊點不知呢？我一開始喺拼多多買，點樣個女個皇冠就爛鬼咗，咁啊連續訂咗幾次都訂唔到呢個粉紅色，所以加埋其實我差唔多使咗600幾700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可以支持啊訂閱啊，咁啊更加好。咁頭先都有講啦，本身今日唔係出呢條片嘅，絕對唔係出呢條片嘅。咁點解會今日出咧？咁大家都知啦，今日係5月35號，咁啊一個幾特別嘅日子。咁啊有啲人如常翻工啦，有啲人俾人拉咗啦嚇，有啲人就唔知點啦，有啲人就好撚柒忙啊，有啲人就見到你孭個袋都撚柒驚咁，我唔撚知嘅點解啦。咁就各自有各自嘅生活，咁啊但係有啲嘢唔會唔記得嘅，有啲嚇咁啊你做個仆街嘢，人哋啊點都會記得嘅。咁啊點解唔認撚佢咧？我啊真係唔撚陳明呢啲嘢。咁啊祝大家5月35號咁啊出街小心啲啦嚇，睇車啊睇坦克車咩車都好啦。好係咁，拜拜。